好，我啲訓練員咧唔係淨喺部手機度嘅嚇，真實嘅我哋都好 fit 㗎嚇，我想做啲舒緩嘅動作，有士桑教我哋嘅，唔該晒士桑。係頭先有醫生咧就即係同我哋講啦，隻腳咧就係要做啲即係舒緩嘅，要保護佢嚇。你有咩建議俾我哋啊？第一個動作咧，想教你係伸展腳掌嘅喎。腳掌啊？係。OK， 好。好多人忽略呢樣嘢。係啊係啊係。係啦，先 show 俾你睇睇先。好。咁左腳踩實啦，然後咧右腳腳趾腳枕都喺地下，咁你就坐喺你嘅腳踭。咁呢個動作你覺得似咩動作？綁鞋帶咯。係啦。哦 OK。你而家你做緊呢個動作咧，其實就適合初學者做嘅，因為咧你嘅力量咧坐喺腳踭會少啲。少啲。咁霍志文你咧就梗係要挺直啦。哦，挺直。咁好容易啫。放心，我一定係預咗一啲動作係俾你做嘅，手行去後邊。後邊。有咩分別啊？哇！喺呢個拉住喎，我覺得呢個大髀呢個位。盡量將你嘅右膝頭咧放喺地下，咁你感覺到咧右大腿有伸展啦，同埋你腳掌同時都會有伸展，一舉兩得。咁要做幾耐到咁樣？大概10至15個呼吸就得㗎啦。哦，係喎，要保持呼吸喎。係保持呼吸，同埋個樣寬容少少。OK，係啦，好，跟住我哋就翻嚟啦。咁記得左右都做啦。係。咁然後咧，第二個動作咧就係我哋會企起身喎。雙腳咧就盤骨闊度打開，腳趾指向前嘅。好。微曲腳，將你嘅身咧肚放喺你嘅大腿上邊。係。手咧就放喺地下，頭同頸完全放鬆就得㗎啦。喂，呢個好易啫喎，咁樣。係，因為未開始㗎。嚇。係。好似喺呢個動作之後咧，我哋盡量蹬直你嘅右腳。係。但係肚貼住你嘅大腿，睇下得唔得？已經做咗，已經做咗㗎咯喎。真係。OK，轉下腳先。唔係好覺。試下左腳。係啦。好想將大腿推向後嘅。哇！我發覺到咧係大腿後邊呢條筋咧係拉得好緊嘅。冇錯，我哋就係伸展大腿後方啦，同埋小腿嘅肌肉嘅。每邊咧你都要做啦，同埋咧好似你而家做就啱㗎啦。每邊其實大概每一次咧你要 hold 2至3秒嘅。哇！呢個有啲難度喎，呢個。係。如果我哋係慢慢上翻嚟。哦，點解要慢慢上咧？因為要適應㗎嘛，你唔可以一次過上，有啲人會頭暈嘅。係喎，我都有啲。同埋呢個動作咧，留意我哋每邊大概做10下啦，同埋如果有心臟病咧或者高血壓嘅話咧，就唔係挺適合。係，因為中得太耐啦，咁樣。係啦，頭低個心就唔係幾好。好，明嘅，好，跟住咧。跟住我哋坐低嘅，俾你唞下。唞下先。好。做咗你就知㗎啦。OK。好，左腳蹬直啦，然後右腳屈曲。好。跟住咧，將你嘅身咧打側身，咁樣傾去你嘅左腳。左手好想捉住你嘅腳掌，都掂到下。幾好。嗱，掂到咧 hold 住保持呼吸先。哇！但係我係覺得呢個大髀位後邊嗰條筋又係拉得好緊嘅。係啦，我哋左大腿嘅後方同埋內側都有伸展，將你嘅頭完全放鬆晒去左邊啦。哦，如果我唔能夠直晒隻腳，有咩可以做咧？微曲得㗎啦，即係咁樣少少。哦，咁樣。好，將你嘅右手咧 reach 向地下，右邊嘅地下。係啦，你應該感覺到咧右頸側會有啲伸展。係喎。不過我當然都係預多咗俾你嘅。係啊，快啲啊！我有啲震啊，而家開始。係，我見到你左腳震咗。好，將你嘅右手咧拉向上。哎呀！然後好想掂到你嘅左腳掌。爺爺，你咩構造嘅？點解可以咁樣嘅？係我掂緊嘅。哇！係啦，呢邊好緊喎，呢個位。係啊，會伸展到腰側啦。咁亦都你會舒緩到咧背部嘅不適㗎。OK，你見唔到我樣嘅好彩。我見係啊，你個樣點樣㗎？比較面型扭曲啊嚇。扭曲曬。不過最緊要一樣嘢就係因應自己能力去做啦，咁咧就要適可而止啦。有問題咧，記得係請教專家咧，又或者係醫生㗎。咁啊，各位訓練員記得咧要保護自己，安全至上。唔該曬，士桑。唔使。